一覺瞓醒後生咗，就係答咩？每晚飲咗 Dermacet 彈弓膠原飲，第二朝起身照鏡，咦，邊個嚟㗎？肌膚就好似敷咗10塊 mask 咁，又彈又滑，脹卜卜，發晒光。飲咗1個月咋，估唔到咁快見效。天然茶氨酸幫助深層睡眠，把握黃金修護期，膠原生得更快更多。仲有4大換機自身引擎，飲完肌膚好似撻着 engine 咁，識自己生膠原蛋白填充肌膚，仲有彈力蛋白撐起蘋果肌。朝早起身，皮膚好似裝咗彈弓咁，脹卜卜。咩話？你問我 jawline 咁清晰，有冇做醫美 ？Working mom 咁忙，邊得閒啊？要令自己達至最佳狀態，我嘅秘密係 Dermacet 金裝3mm 提拉飲。keep 住飲，肌膚好似做咗 HIFU 咁。臨床實證8星期，輪廓提拉3mm，下顎線點影都係黃金116度，彈滑提拉，望落好似細10歲。Keep young, keep collagen。